好，第2011年第32條 MC， 咁呢條 MC 咧係關於coordinate system 裏邊有兩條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，跟住問翻你以下邊個係正確嘅。咁我覺得呢條問題相對起typical 嗰啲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同 coordinate system 裏邊嗰啲問題咧，呢條係複雜少少咁所以做嘅時候小心啲。但係其實咧題目都有好多 hint 係其實大家如果小心啲做咧應該做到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翻啦其實佢呢度有兩條直線。佢如果有兩條直線嘅話咧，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咧將佢變成呢個叫做所謂嘅 slope intercept form 咁中文咧唔好記錯，好似叫斜截式嘅斜率同埋個截距斜截式咁所以呢條咧 ax 加 y 等於1咧就可以變成 y 等於負 ax 加1啦。OK， 咁而呢條 x 加 by 等於1咧，就會可以變成我哋慢慢逐步變啦by 就等於1減 x， 跟住 y 咧就等於負1 over bx 加翻1 over b 啦。點解要咁做咧？整翻個 slope intercept form， 因為原來我哋做一樣咁嘅嘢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 observe 翻咧嗰幅圖裏邊嗰個 slope 同埋個 intercept 嘅數值。其實呢個property 大家要知嘅。如果咧個 slope 咧係我哋畫一條直嘅線啦如果嗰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咧係咁樣斜法嘅話咧，呢啲 slope 咧係全部大過0嘅如果係咁樣斜法嘅咧，呢啲 slope 咧全部咧都係0嘅。咁當然啦，越近中間呢條線啦我當呢條線係同個 x-axis成90度嘅，梗係講呢條係 y-axis 嗰條線啦呢條線咧其實本身佢 slope 咧就係無限嘅，因為我哋係揾唔到佢 slope 㗎咁所以越近中間咧個數值係越大，即係個 magnitude 越大。咁所以咧喺呢邊過去嘅時候咧，佢會越嚟越大嘅個數。咁但係呢邊過去嘅時候咧佢個數咧就會越嚟越細嘅，因為會越嚟越負嘅個數咁呢個位要留意翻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呢條題目啦呢條題目咧，如果我哋form翻呢兩個樣之後咧，我哋會望翻條題目佢哋兩條線咧都係喺呢邊嘅線嚟嘅。咁喺呢邊嘅線即係都係大過0啦。OK， 咁如果大過0嘅話咧，咁即係負 a 要大過0啦。咁即係 a 咧會係細過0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睇翻呢度啦咁呢條線都係大過0嘅。OK， 咁負1 over b 咧咁即係咧都係要大過0嘅。負1 over b 大過0，咁即係都係 b 咧係要細過0嘅咁諗翻清晰咧就應該冇問題。所以 a 同 b 都細過0。我哋望翻啲 choice 先個 choice 咧就係 a 同 b 大過0，咁所以 a 同 b 呢兩個 choice 咧都係用唔到啦。咁之後剩翻咧我哋見到佢一係就 a 乘 b 細過1，一係 a b 大過1。咁呢個比較複雜少少嘅咁我哋望翻條題目咧，咁其實我哋嘗試攞多啲 hints 啦。我哋做咗 slope intercept form， 咁我哋之後應該嘗試去睇下一個 intercept 啦。咁一個 intercept 就係1，咁即係原來呢個點係1一個咧個 intercept 咧係負1係1 over b 咁因為我哋啱啱話咗 b 係細過0，咁所以1 over b 咧會係細過0啦，都係咁，所以喺呢度咁都好合理嘅。咁但係如果咁樣，其實我哋係冇辦法知道究竟 a 乘 b 係咩嚟嘅咁呢個位咧，咁就要考我哋會唔會有方法將嗰個a 同 b link up 咁其實咧係有一個位係將 a 同 b link up 嘅，就係佢哋嘅intersection佢哋如果叫得做 intersection 嘅話咧，即係呢個 point 嘅 x 同 y 係一樣嘅。咁樣 x 同 y 一樣咧，其實我哋潛意識咧，如果係低方嘅時候做得多數咧，應該會係設一條simultaneous equation 出嚟。咁設一條 simultaneous equation 出嚟咧，咁理論上應該可以將佢哋拍埋啦。咁拍埋咧就有機會將 a 同 b 咧拍埋一齊啦。咁我哋試下做啦咁我哋 base on 啱啱我哋嗰兩條式，咁可以 form 到呢個一式二式出嚟嘅。OK， 咁我哋 form 咗呢個一式二式出嚟咧，咁之後好明顯負 ax 加1咧就等於負1 over bx 加1 over b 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
之後剩翻做嘅嘢咧，都如果細個做得熟咧，都係將 x put 咗個 subject，睇下 x 究竟係乜嘢啦嚇。咁如果我哋將 x put 咗個 subject，咁即係將呢個掉翻過去啦嚇，呢個數，咁即係1 over bx 減 ax 咧，就等於1 over b 減1啦嚇。OK， 咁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要通分母，咁就1減 ab over bx 咧，就等於1減 b over b 啦嚇。跟住將呢個數掉翻過去，咁所以 x 咧就等於1減 b over 1減 ab 啦。OK， 嗱，咁即係我哋個 intersection 咧，原來個 x coordinate 係1減 b over 1減 ab 嘅嚇。咁我哋終於咧有個數咧係有 a 同埋 b 嘅。我哋望翻條題目啊。佢 intersection 嗰個 point 咧，其實個 x coordinate 係負數嚟嘅嚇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咧1減 b over 1減 ab 咧係細過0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又要用翻啱啱計到嘅少少嘢啦。啱啱我哋話 b 係細過0嘅喎，咁如果咁講負 b 咧就一定係大過0啦。如果咁講1減 b 咧都會係大過0，因為負 b 大過0啦，咁你1減 b 都一定會係大過0啦。OK。咁我哋用呢個 property 望翻呢度啦嚇，佢1減 b 係細過嗱1減 b 係大過0，咁但係1減 b 除翻1減 ab 係細過0嚇，咁上邊嘅正數除一嚿嘢係細過0，咁即係1減 ab 咧呢個數一定係細過0啦嚇，得唔得嚇？呢個位諗翻清晰啲有冇問題？咁你要將 ab 掉翻去右手邊，所以 ab 大過1嗱個答案出到嚇。咁 ab 大過1咧，我哋望翻條題目啦。ab 大過1咧就唔係 C 嘅 choice，就係 D 呢個 choice 嚇。咁我覺得呢條問題的而且確係比較複雜嘅。